黃泉，而家叫你打擂台啊，仲唔爽手？為咗你，等你呢世唔可以殺人。冇啊！冇啊！唔好殺死我！唔好殺死我！我差啲唔記得，連子彈都可以接住嘅。過嚟，同少爺翻房，我撞見班曱甴左頭左勢，一槍打爆佢。係。可利王，而家睇下你有冇本事攞我命？你仲有把炮？你以為我淨係得把口咧？私營監獄裏邊嘅所長，就係監房裏邊最好功夫嘅人。而家就俾你見識下。